如果你得一日喺澳門，你要食啲咩？話說我去英國讀書之前做嘅唯一一件事，就係食勻晒我平時喺澳門成日食開嘅嘢，咁樣過到去至少冇得食都可以 FF 一下個味道。今日就嚟介紹一間我從中學開始就食開嘅 cafe，就係呢間美好年代。佢呢排都出咗好多好有創意嘅甜品同埋主食，例如呢個開心果椰青水，飲嘅時候上面係濃稠嘅開心果醬，下面係清爽嘅椰青水，飲起嚟又唔知點解真係幾夾。小食可以試下呢個芥末蟹子蝦球，整個 foodie shot 俾佢先。佢個醬有啲似芥末蛋黃醬，攞嚟配炸嘢就啱啱好。跟住係呢個次次都會食嘅三文魚披薩，雖然佢超級肥，但係個醬、芝士同埋三文魚全部香味加埋一齊真係好癲。食完咁多漏嘢，我哋整翻個花椒蝦意粉，食落去辣得嚟帶少少花椒嘅麻，係一個十分之值得一試嘅組合。我想講呢個麵又有蝦，哈哈，唔好笑。我哋去講甜品，呢個叫做克布雷卜波梳芙里，佢係呢間嘢一個好經典嘅甜品。梳芙里好鬆軟，同埋成個調味食落去都唔會好甜。中意食開心果嘅朋友又可以試下佢哋開心果嘅版本。總之呢間嘢最好嘅地方就係佢哋有好多唔同嘅食物選擇，價錢以咖啡嚟講都幾親民。如果約人出街唔知去邊就知咩料啦。係咁先，下次再見。